教大家隨隻嘢，1到個半鐘點樣整8個餸出嚟。第一步先煲湯先，因為煲湯你要煲成個鐘頭嘅。豬骨、蠔豉、發菜，盡量用電磁爐嚇，唔使壓住個爐頭。可以唔開火就唔開火。發菜、蠔豉、豬骨湯，啲發菜呢，肯定最後先落一啲材料先。點解啊？呢啲煲出味先嘛，發菜一煲就冇噶啦。冚蓋。煲佢1個鐘。第二步，在屋企都唔使開火，隨便攞個出嚟，電蒸鍋啊、電飯煲啊、空氣炸鍋啊，特別呢個電飯煲啊要利用起身啊！煮飯、煲湯、燜肉、焗蛋糕，乜都得。嗱，而家整個電飯煲豉油雞，有啲人會問啊，電飯煲煮咗雞點煮飯啊？唔使急，一陣會話俾你聽。雞腳攞嚟煲湯，唔好嘥佢。好多有你食唔食啊？食就留翻俾你。唔使啦，多謝。雞王嚟噶嘛，雞屎忽雞頭你啱噶。唔啱啊！嗱，咁啊簡單，直接掉個雞落飯煲，料酒、豉油，倒啲老抽落去，鹽、蜂蜜，醃幾耐啊？20分鐘咯。其實你可以提前一晚醃好佢，放冰箱醃一晚，更加入味。噴啲油落嚟，喂，你噴準啲得㗎，噴喺手套度。哎呦，再塞嗰啲薑葱落去個肚度。正常煮飯前，中途翻佢。第3步，非常之快脆嘅預製菜。呢個我琴晚燜定嘅番茄燜牛腩啊！啲飯喺度，我琴晚煮定噶啦，凍過一晚啲飯咧更加低脂，食起身更加健康。你唔想食隔夜飯都得，先煲完雞再煲飯，我係貪快嘅啫，即係食偷懶嘅啫。你唔煮年夜飯，你唔知嘅辛苦法。嗱，除咗自己整嘅，仲有啲買嘅高級預製菜，高檔嘢喎。多數呢啲咁樣都係買噶啦，同你自己整咁麻煩咩？咁買咁多餸，我攞出嚟掃一下就唔食呢個啦，放翻冰箱。前一日燉好啲肉咧，直接放落鑊嗰度加熱得啦，加啲水。薯仔之類嘅配菜咧，可以放埋一齊煮咗佢。啲飯就放然之後蒸熱佢。4個方法，驚自己冇記性咧，將菜譜寫喺張紙度，黐喺冰箱度，按住上面嚟做就得啦。嗱，黐喺冰箱度。一擰轉身就睇到啦，唔使成日抄個袋睇手機成手油，你啲字係咪寫錯啊？人哋蚊字中間係隻心字啊，唔係文啊，我係文師奶啫，呢邊寫隻文嘅落去啊！大學生你咪歷史片嘅啫。唔好意思，太耐冇寫字啦。第5個方法，提前一晚醃定啲肉，用啲烤箱啊、空氣炸鍋啊，慳油唔使壓住爐頭嗰啲煮。仲有啲涼拌菜，提前一晚醃定，放入冰箱。又入味，攞出嚟就食得啦。其實啲涼菜可以買多啲嘅，年夜飯攞嚟充場面嘅啫，我係買嘅。數量不夠，涼菜嚟湊。呢個琴晚醃定嘅蜜汁排骨，放落空氣炸鍋嗰度，唔使睇火，就唔好晒佢，倒埋落去。啲魚同青菜放到最尾再煮，啲熱炒類都要放到最尾嚇，凍到就唔好食噶啦。想話蒸。趁蒸魚的時間準備水果拼盤。咁口皮嘅，真係口皮慘。最後快速炒個青菜，這邊的魚也蒸好了，用其他廚店同步製作的菜品也出鍋了。開飯，影個相先，姊妹們開飯。有冇人過嚟食啊？喂，等佢哋過到嚟，我已經食晒咗啦。趁熱食啲魚，好正，蒸到啱啱熟。雞髀咧，知你忙好耐噶啦，所以特登我唔斬碎佢，成隻俾你。多謝晒啊，各位我唔係啦。正。試下呢個番茄牛腩先，呢個好凍飯啊！唔認我嘅，發俾個姊妹先啊！咁靚我擺出嚟咁硬色咧，俾佢睇，俾你哋流下口水都好嘛。呢個大嚿留俾你食啊吓！哇，好入味一個排骨。看着表皮的美拉德反應，我已經忍不住大咬一口啦。你喺你個碗都放唔落啦，總之剁細啲。點解啲湯冇味嘅？係喎，唔記得落鹽添。真係整得多幾個餸啦，又唔記得嗰樣，唔記得嗰樣。